Hello，大家好，我係阿 Jean，都想 update 下最近嘅近況啦。又隔咗2個禮拜，我出院都差唔多1個月啦。咁其實我係2月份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特別嘅感覺嘅，因為我當初11月頭就係見到自己好差，已經行唔到。要人扶，要坐輪椅咁樣，再由加拿大翻嚟啦。我一直都唔知道自己可唔可以過到3個月嘅，因為嗰時嘅狀況好差啦。咁都知道自己真係跌得好快咁樣。咁所以到2月仲見到而家，我仲可以企喺度咧。咁我確實係即係內心嘅感覺都好複雜嘅。喺我呢個自己用自己相信嘅方法啦，我冇食標靶藥，冇做化療，咁就亦都過咗一段好呢幾個月嘅高高低低、好唔穩定嘅狀態，直至1個月前到啦，1月12號咁我出院，咁到今日大概1個月啦，咁真係 so far 到今日咧，我都係慢慢地康復中，而都係穩定嘅。上次講到即係到聖誕前，我已經嗰個腹脹已經冇咗啦，冇咗腹水。咁再突然之間入咗院咧，其實咧我自己都有陰影嘅，因為嗰時其實以為自己開始個狀態幾好喎，咁樣仲可以行過去哥哥屋企，咁我又見到聖誕節見到好多屋企人㗎嘛，見到屋企人都已經好開心啦，因為真係每一日都唔知自己會變成點其實，咁所以嗰時以為自己會一路好緊嘅，咁到真係過咗聖誕節第2日 Boxing Day，突然之間就係之前見到話我喺東區醫院，就係因為話腰椎變形啦，突然之間喐唔到。其實嗰日我到依家都係有少少陰影，因為其實嗰陣時咧就係大概 Boxing Day 之前嘅4-5日到啦，即係有一下嘅小轉身，因為嗰時以為自己開始穩定啦嘛，小轉身嘅時候突然間feel 到個尾椎高少少近盤骨位咧，點解好似開始痛？點知跟住嗰幾日咧就越嚟越差，所以到 Boxing Day 嗰日咧，其實我半夜都有起身，自己用個助人架咁樣去個廁所。但係點到朝頭早9點鐘咧，就係我再自己扶咗自己坐起身，坐喺張床度，跟住隻手搭落去個助人架嘅時候咧，當我雙手離開張床，再搭落去助人架嘅時候咧，就真係 feel 到成個尾椎劇痛，淨好似貫穿咗成身咁樣，跟住我就趴咗，即係成個上半身就冇晒力，跟住就趴咗喺前邊嘅助人架，但係已經下半身又喐唔到咁樣，咁就一直趴喺度，就直至到等救護員嚟再送我去醫院啦咁樣。點解係陰影咧？因為其實諗翻起嗰種痛法咧，係我都一嚟未試過咁短時間，突然之間一坐喺度就即刻瞓醒，一坐喺度就淨喐都喐唔到，就離開唔到張床，跟住就趴喺張床嘅前面嗰個位，就一直等到救護員嚟，再真係好痛好痛咁樣再送翻去醫院啦。咁所以當初嗰1個禮拜咧，其實我一直都唔知自己會變成點，因為我之前唔知自己行唔行得翻添。你話唔驚係假嘅，其實咁但係咧，即係事過境遷啦。即係而家你見我可以企喺度錄咧，因為今日真係好想話俾大家聽，其實我又再次可以穩定翻，同埋企得翻喺度，再用個助行架啦。咁我相信我遲啲都只要繼續穩定落去咧，等啲骨再穩定啲咧，咁我
淨係可以行得翻添。不過當然我唔可以再拎即係重嘢嗰啲再慢慢嚟，即係我唔想講冇可能，因為我繼續相信緊係有奇蹟發生。咁但係即係自己要錫住自己身體啦。我相信喺我好好保護自己身體嘅時候，終於有一日慢慢行翻，再慢慢練下啲力啊，鍛下。我相信我仍然可以拎到嘢嘅，拎到少量嘢嘅，一定會有呢日嘅。咁所講嘅係我諗其實入咗院之後咧，我真係第一個禮拜，我從來都冇講過，冇同屋企人啊，甚至 Circle 講我嘅心情係點，只係自己都觀察緊，同埋一啲嘢都唔想提及我而家會變成點。甚至我屋企人其實大家都唔講究竟你而家係點啊，各樣啲大家都唔講。咁我仲記得第一次入咗去4日度啦，咁佢哋安排咗個物理治療師俾我。我第一次再試扶起身坐喺度咧，就已經痛到全身唔使10秒，我已經係成身出晒汗，痛到不能咁樣。咁跟住就我有強迫自己嘗試企起身，但係真係一步都喐唔到，同埋痛到真係成身個物理治療師喺度，我係嗰30秒之後，我全身出晒汗，成個額頭啊、鼻尖啊已經係出晒汗咁樣，痛到即係我又冇講咁，因為唔係我自己選擇想試嗰個感覺咁樣。咁所以其實頭嗰個零禮拜我都係處於一個比較迷茫同埋唔知去向嘅感覺。咁但係我相信都有安排嘅，即係上天有安排。我覺得呢件事話俾我聽，其實真係有奇蹟嘅。因為入咗醫院，當然醫生不斷都係叫我，你嘅情況非常之差，你應該清楚。正常嚟講係要即刻做化療、標靶藥咩都好，其實全部都要就係要即刻控制嗰個病情咩都好。咁當然我繼續我嘅堅持啦咁樣。咁所以最終我淨係揀咗電療同埋打骨針啦，同埋基本上每日食止痛藥咁多啫。咁無論點都好啦，我覺得相信自己選擇係，相信自己內心嘅選擇係好重要。咁過咗一個禮拜之後，突然之間即係有一日會諗其實我真係要相信奇蹟會發生。我相信我係會行得返，我可以再用返助行架行。因為嗰時好似有一種感覺就係個天唔會無端端考驗你，因為佢覺得你有能力，佢先會去考驗你。我唔知點解會收到呢個 message 啦。咁總之我收到之後，我覺得就再次令我有種感覺係咁好啊！我相信我行得返，只係我之前唔夠相信，或者係即係好多嘢都仲未係一個適當時間。我覺得佢安排我打骨針又好，做電療都好，都係一個好大嘅幫助。阻止或者係令到我骨再變差，因為佢修成咗啲骨，確實係令我行動上好多不能，就唔同以前1年幾前咁講緊，我癌細胞入咗肺、入咗淋巴、入咗皮膚，過咗2個月之後會消失，即係唔係咁嗰種咁嘅唔係嗰種嘅侵蝕法啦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係啦，即係上天再俾咗一次機會我再可以企得返喺度，1個月後繼續可以企咁耐啦。而家可以用返助行架啦。咁我相信一定會繼續越嚟越好。我亦都相信奇蹟會發生。即係由我3個月前咁差嘅狀況到我而家起起跌跌之後再次企返起身，同埋我覺得呢個世界上真係信念同埋相信你內心嘅聲音。保持正面係一定有幫助嘅。咁我亦都做咗啲檢即係 CT scan 咁樣啦。咁到月中咧就會知道個報告啦。咁到時我都會 update 話俾大家聽，究竟我依3個月後大家睇住我呢個過程點發生啦。咁
咁睇下我呢3個月後，由之前骨癌嘅末期嘅症狀，又腹水啊，又全身痛啊，夜晚嗰啲，咁直到依家點睇都好啦，我狀況真係幾好㗎。即係會相信係可以做得到嘅。咁到時我再話俾大家聽，我個最新嗰份報告係講咩？好，下次見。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嚟緊龍年，大家都要新年快樂，身體健康，萬事如意，心想事成。拜拜。